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咧非常之醒目嘅菜式，就係羊角豆馬來咖喱雞啦。咁首先我哋醃咗啲雞先啊，俾少少嘅黃薑粉，當然唔少得俾鹽啦。咁我哋撈勻咗啲雞咧，我哋將佢擺埋一邊，醃佢一陣先。嗱，喺個雞咧醃緊嘅時候咧，咁我哋而家開始預熱咗呢個 stove 嘅鑄鐵鍋先。預熱咗之後，俾少少油落去。嗱，我哋落咗油之後咧，差唔多夠熱啦。我哋落埋呢個洋蔥同埋蒜頭咯。嗱，大家炒呢個洋蔥嘅時候咧，記得唔需要太大火嘅，開個中火就夠噶啦。咁你慢慢咁樣炒佢，等啲洋蔥咧自然咁樣慢慢軟身變透明，咁先係炒得好噶。嗱，而家啲洋蔥咧已經炒到全部變晒金黃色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落埋呢個咖喱粉。俾埋啲雞湯添，撈勻咗佢之後咧，我哋開大個火煮滾佢。嗱，而家呢個咖喱咧煮滾咗之後，我哋可以落埋啲雞件啦。嗱，而家我落晒啲雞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冚翻個蓋。嗱，呢個時候要閂翻個細火咯，慢慢咁樣去煮佢，大約煮佢10分鐘到啦。嗱，而家咧就差唔多已經係煮咗10分鐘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落埋羊角豆啦，落埋啲薯仔同埋椰奶。點解要最後落咧？如果呢啲椰奶咧煮得太耐咧，個咖喱會有啲起粒咁嘅樣，就唔靚噶啦。咁我哋咧喺呢個尾段，我哋先加佢落去。我哋再冚翻個蓋。煮多佢大約5分鐘，搞掂。煮咖喱嘅洋葱咧，最緊要係炒到佢軟身同埋變成金黃色，咁樣先至可以釋放到佢嘅甜味同埋香氣㗎。